好開心啊！帶俾我哋有好多見識啊！佢又好開朗啊！佢原本佢唔講嘢嘅，今日佢都好開心，又推我啊，成日咁啊！活動咧，我估唔到我爸爸咧大聲高呼向我媽媽講我愛你啊！哇，簡直犀利啊！爸，多謝你啊！咁同埋亦都做香薰啦，講出咩叫係愛嘅言語表達咧，再深一層你搞到咩對家人嘅愛咯。咁我爸爸亦都好開心，佢做嗰個手工香薰袋咧，我見佢係咁拎住喺手咧。我諗佢都真係好開心嘅，佢會話擺喺床頭度 keep 住香味聞啊！好多謝香港仔坊會啦，因為我一個人好難帶到兩個80幾差唔多90歲嘅父母咧，有車接送啦，有義工團隊嘅安排啦，咁我一個人睇唔到兩個人嘅，亦都冇可能去到1868嘅馬灣新嘅景點，咪非常之靚咯，好開心，真係好開心啊！我更加開心咧！有得食，有得旅行。咁咧，我就最開心咧，就係可以同爸爸媽咪一齊啦。咁同埋諗翻起同細個嗰時咧，調翻轉頭係佢帶我哋去旅行咯，好感恩啊！爸爸，我愛你啊，媽媽。最大嘅回憶咧就係話，原來我阿爸仲可以畫到個心喺我隻手度，呢個係我今日嘅最好嘅回憶。因為今日旅行好開心啦，食得開心啊，玩得開心啊！頭先嗰個工作坊入邊咧，就有一齊喺度做運動啦，咁同埋就可以係寫咗一啲大家嘅回憶，即係可能呢個係比較特別啲嘅活動咯，就係未試過嘅新嘗試嚟嘅呢個係，因為佢嗰啲回憶嗰 part 咧，佢講咗教你點樣去同屋企人可能坐低食飯啊，或者係坐低玩嗰個回憶嘅遊戲咯。其實我覺得嗰個都係可以加強大家嘅溝通嘅。今日咧，我哋三仔啦一齊玩咧，就會特別親切啲啊，喺埋一齊啊嘛，成日都喺埋，都好好玩啊！香港仔坊會搞得好好，啲姑娘啊，冚唪唥都照顧得我哋好好，我都好開心啊！全部個啲工作人員個又熱心又靜，冚唪唥都好，兩三個嗰啲義工姐姐啊，同埋義工哥哥一齊幫手，我自己係感覺得，真係冇得頂啊！佢係。咁我都覺得係啊，好多謝啦，即係香港仔坊同埋坊會同埋Jockey Club 嗰度，即係安排得好好，同埋今日你哋大家一個團隊啊，攝影團隊都真係安排得好好。樣樣嘢，因為又有義工姐姐跟住我哋咧，爸爸媽媽好開心啊今日，但係我主要作為照顧者啊，今日有其他人幫手。我都可以除咗照顧佢哋開心之餘，我自己都享受到咯。譬如每一個人會揀3個最快樂嘅回憶啦，咁然後又大家可以對照下啊，其實有好多嘢都係一樣嘅，咁你又覺得啊又幾好咯，同埋又了解對方咯。可能陸續呢1-2個禮拜返到屋企就會猛講呢幾日嘅事㗎啦，咁又有個共同回憶啦。同舟共濟。